喂，聽講咧，隔離地盤有個工友做焊接嘅時候燒傷咗喎。咁慘？我哋做晒啲防護裝備，唔會有事嘅。小心！你哋有冇諗過喺周圍擺咗咁多易燃物品同埋可燃物料嘅地方做焊接，好容易會引起火警㗎？我依家就以我爸爸之名教精你哋。進行氣體焊接之前，要檢查氣樽係咪設有止回閥同埋防止回火安全掣等等嘅安全裝置。仲要先做風險評估，揾出構成危險嘅因素同影響。工作範圍附近要設有滅火設備，而易燃物品同可燃物料就要搬走。如果搬唔走嘅話，咁就要用抗火物料嚟冚住啦。進行焊接嗰陣，要記得佩戴眼罩、隔熱手套等等嘅用具同埋防護衣物啊！記住，焊接安全要做足，評估風險防火足。